呢邊啊，黃先生。叫我秋生得啦。阿秋生，首先好多謝你願意上嚟我哋呢個節目。係咪先係咪有錢收㗎？嗱，秋生，人生嘅意義不在乎物質，錢係唔重要嘅。喂，唔撚係喎，錢好撚重要喎。冇錢我上嚟把撚啊而家。OK， 錢唔係問題，但係你可唔可以唔好講粗口咧？唔講粗口唔撚識講嘢喎。阿秋生，呢個係直播節目嚟㗎，請你斯文啲咧。試下。攞張凳啦。呢張啊？隨便你。屌！放邊撚度啊？秋生。記住要斯文啲啊！盡量啊！秋生，乜撚嘢貴過呢？算啦，你講下馮人望啦。一講到呢條撚樣，我興撚個關德興。控制你自己。我屌你老母呢條撚樣，戇鳩鳩。對唔住啊，黃生，你而家咁嘅情緒，我好難幫到你㗎。咪先，我想問你，你話你幫我？梗係啦，你嘅經歷咁有文學性，我要幫你話俾全世界知啊嘛。遲啲啊，諾貝爾獎都有得你攞啊！諾貝爾獎咩嚟㗎？佢係一個有好多獎金嘅。得，快啲幫我。嗱，你聽下。呢個就係有好多獎金嘅諾貝爾時鐘，聽下，你就會進入咗一個有好多獎金嘅諾貝爾文學獎世界。喺呢個世界裏面，你唔會講粗口，你唔會講粗口，你唔會講粗口，你只會講文學。嗰度有成50層樓，咁撚高㗎！屌你！嗰日我揸撚住個手喺度抹下，突然間有個人跌落嚟，白骨我屌你老母啊！嚇到我連膠都縮埋。我成個人發晒麻，於是我就屌鳩佢咯。我話我屌你老母啊！我屌鳩你，你個撚樣！控制你自己。獎金，記住啊，有好多獎金啊！我話你個樣啊，人跳樓你跳樓，點解你偏要跳落嚟我呢度啊？你我街呢度有成50層樓咁高嘅你，日日俾人吊上嚟揈下，揈到連春袋都甩埋咁滯。但係你個樣啊，好跳唔跳，偏要跳落嚟我呢度我你啊！你個街你老母我你鏟我你鏟我你我你我啊你我你我啊！黃先生，我好驚啊！我晚晚都發惡夢，夢到自己喺個懸崖嗰度跌落嚟。我唔想做呢份工啊！因為唔做又冇嘢做，朝朝焗住要上，條威亞又霉又生鏽，個爐又薄又冇蓋，
日日揸住個掃喺度抹下抹下，好似喺太空度掃墓咁，都唔知有冇命翻落地球。我真係好驚，我好驚，我真係好驚啊！後台送黃生出去。我真係好驚啊！好驚，好驚！咩話？20蚊？屌你老母！我上嚟講咁撚多嘢，你先至俾20蚊我？我兩刻都唔止咁撚少啦，係咪啊？我屌你老母！咩啊？我屌你咪屌你咯！而家洗雜日子啊！而家我屌你老母嚇！乜你班撚樣啊？呃鳩咗我上嚟，我唔屌你，我屌邊撚個啊？而家嚇20蚊，你當撚中係乜嘢啊？嚇！我唔撚係人嚟㗎，而家嚇！我唔撚使食飯㗎嚇！20蚊點食撚到飯啊？食屎都食撚到啦，係咪啊？嚇！我俾20蚊你，你買兜屎俾我食啊，好唔好啊？嚇！20蚊，你班仆街唔家產，呃鳩咗我上嚟嚇！嗰條咁嘅石兜咧嚇，佢唔應該叫石兜，佢應該叫石鳩嚇！你叫嗰個石鳩出嚟見我嚇！石鳩出嚟，你邊度？你快啲出嚟！同我搏暈佢啊！